好好食喎呢個蘿蔔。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咧我哋嚟到 Carlton 呢一區食啊！咁啊 Carlton 呢度咧就係喺墨爾本市中心嘅北面少少啦。咁啊呢度咧有一條咧非常之出名嘅街啊，就叫做 Lygon Street。咁我覺得咧，如果嚟墨爾本旅行嘅話咧，一定要嚟呢一條 Lygon Street 呢度感受一下呢個嘅意大利風情啊！咁啊呢度咧就有呢個嘅 Little Italy 之稱啦。咁啊係好多意大利人咧早年嚟到移民落腳嘅地方嚟嘅。喺呢度咧仲有一個特色嘅，就係咧每逢咧 F1 咧喺墨爾本站呢度，如果法拉利車隊贏咗嘅話咧，之後嗰晚咧就會有好多嘅法拉利車迷啦，同埋意大利人咧嚟到呢一度咧瘋狂咁樣慶祝㗎。貴為一個意大利區，呢度當然不乏正宗嘅意大利美食，周圍都可以揾到手工 pizza 同 pasta。不過除咗意大利菜，其實 Carlton 呢一區仲有好多美食，區內唔少法式甜點、咖啡店、小店等等都值得推薦㗎。第一站我哋先去食個簡單嘅午餐，呢間叫做 The Heart of Carlton 嘅小店喺區內非常受歡迎。雖然呢度面積細小，但裡面由台凳到擺設都係老闆親自打造，目的係要俾人一個好似家咁溫暖嘅空間。而呢度賣嘅所有嘢飲嘢食，款款都唔過4蚊。就係希望人人都可以有飯食，真係好有愛㗎。呢間 Heart of Carlton 類似一個學生飯堂咁嚟嘅，好多學生嚟幫襯嘅。點解呢？因為咧隔離就係呢個 Melbourne University 啦，仲有 RMIT 嘅附近啦，所以咧呢一帶係好多學生。第二最重要係咩呢？佢啲嘢食係超平。我之前上網睇咧，佢係所有嘢都係5蚊嘅。咁但係咧而家唔知點解喺呢個通脹嘅環境底下咧，佢咧仲有一個 new price， 頭先見到減價減到嘢，所有嘢都每樣嘢都係4蚊，每樣嘢都係4蚊，維翻港紙即係20蚊啫喎，一個 pasta 20蚊係超抵，全部嗰啲咩 smoothies 啊、milkshake 啊，所有嘢都係4蚊。我諗呢個都真係可能係全 Melbourne 最抵嘅 pasta 呢度可以話係。同埋咧呢間嘢有一個北位嘅，個北位喺邊咧？就係咧佢話咧係開足7日，咁但係咧星期日係閂門嘅。呢個非常之幽默嘅 get 啊！嗌咗杯 berry smoothie， 好大杯喎，呢杯4蚊，又係好抵喎。呢個 smoothies 都係真材實料喎，好多嗰啲藍莓嘅粒粒喎。4蚊 pasta， 呢個係4蚊嘅 pesto pasta， 其實一啲都唔細兜，絕對夠一個人食啊！呢個份量。pesto 聞落咧，頭先一擺落嚟嘅時候咧，好香啊！我覺得應該都係自己整㗎啦，個 pesto 醬，有啲pine nuts 啊嗰啲咁。佢啲 pasta 真係 al dente 嘅喎，口感整得好好。個 pesto 嘅味道咧都幾香濃，嗰個 pesto 嘅醬可以再多啲，但係都係啦。呢個價錢嚟講，我覺得算係咁。同埋呢個 bolognese 個醬汁就稀得少少嘅，番茄味咧唔係太濃，但係個 pasta 都係非常之煙韌，同埋佢個味道咧係比較單一少少，即係好明顯唔係嗰種熬咗好耐嘅肉醬，係一個比較簡單嘅番茄肉醬。不過佢係絕對擺得落口，唔係太差。如果想好快咁樣醫肚，食一餐好平嘅午餐，我覺得呢一個係值得推介。因為即係就算4蚊，可能有陣時跌你都跌咗啦，係嘛？但係你4蚊可以食到一餐飽肚嘅，我諗 Melbourne 都只此一家。食完午餐，等係要食翻個飯後甜品啦。French Lettuce 係一間家族經營嘅法式餅店，深受本地人喜愛，尤其是佢嘅 Vanilla Slice 啊，多次被媒體評為墨爾本最佳之一添啊。除此之外，呢度仲有售賣多款麵包同糕點，每一樣都展現出師傅嘅精湛工藝啊。咁啊 Vanilla Slice 咧係一個叫做係澳洲嘅名物啦。其實佢有少少似法式嘅千層酥咁樣。咁啊外邊咧就係有一層酥皮啦，咁跟住入邊咧就係一層好厚嘅 Vanilla Custard。Vanilla Custard， 一見到頭先都好多唔同嘅包點啊、甜品啊等等可以食。不過呢一個咧名物，我哋梗係要試咗先啦。
佢比我想象中清新喎個味道，唔係好甜啫喎。我以為咁大隻 custard 一嘢擺落去一定會好甜啦，佢唔係好甜喎，個味道咧淡淡地咁樣，有好香嘅雲呢拿味，同埋嗰個酥皮咧係恰到好處嘅，我覺得。好清新啊！係啊，好清新啊！係啊，我覺得嗰個 vanilla。我開頭都會覺得，可能即係澳洲鬼佬甜品一定會超甜甜到流啊！以為食完可以增肥啊，增唔到呢嚿。一件 vanilla slice 又點夠滿足我嘅甜品胃啊？咦，呢度咁多人排隊，一定有好嘢食。呢間 Collie Bakery 以巴黎街角嘅傳統風味為靈感，主打多款法式甜點同三文治。呢度嘅 croissant 都非常之出名，而呢款年輪 croissant 就係佢哋嘅人氣商品啦。年輪嘅 croissant 咧，每個月咧都有2個限定嘅口味。今次我哋嗌咗呢個就係 lemon meringue， 試下先。佢入邊個 lemon custard 好食喎，唔係太甜。唔係超甜啊，酸酸地咁樣，好清新喎。佢個 croissant 整得好靚，即係佢成個外形你見到佢一層層咁樣啦，跟住之後又幾脆下佢嘅表面。跟住就係呢一個所謂嘅杜拜朱古力，中間好大撇醬。哇！一個人係冇可能食得到，一個人食唔到一個呢個，冇可能。係幾流下，但係佢幾好食嘅，嗰個開心果嘅味係出嘅，同埋係有嗰啲脆脆啊，好食係好食，不過真係好流。咁呢間啲牛角包都唔差嘅 ，Elman 好唔好食啊？唔得啊！阿 Lun 好多，唔好踢爆。哦，竟然攆好多，呢個係加咗分。杏仁。佢直頭冇嗰陣 rum 酒嘅味，係咯，我覺得係。杏仁醬加牛油咁咯。跟住我哋要食一間咧，聽講係好多人都推介嘅魚柳 Bell 啊，咁啊喺呢度咧非常之出名，我咧都未食過，第一次去緊而家，即管睇下咧佢有幾巴閉啊！呢間叫做 Editus 嘅小店喺2024年年底先開幕，但一開幕就憑住真材實料同人氣魚柳包，旋即成為熱門排隊店啊！佢哋用嘅魚除咗係每日喺市場新鮮採購，薯條更加係即日手切，保證新鮮啊！介紹下呢個婆婆先，呢個婆婆咧叫做 Editus 啊，不過呢間鋪咧就唔係佢開嘅，而係咧佢啲後代開嘅。原來唔係佢開㗎。係啦，即係兩兄妹開嘅。咁兩兄妹為咗紀念呢個婆婆，就開咗呢間鋪，攞咗呢個婆婆嘅名咧嚟到命名嘅。佢標榜係有呢個太平洋島國嘅風味嘅，所以入邊嗰啲廚師咧係嗰套叫咩卡通話？Mona 嗰啲太平洋島國嗰啲人嗰啲樣嚟嘅入邊。我食呢個魚柳包唔客氣，呢個出名嘅魚柳包點解出名？睇下先，你睇下佢嗰層魚柳，上邊係層 bell 啦，下邊咧嗰個魚柳究竟有幾厚啊？呢個係咩魚嚟㗎？今次呢個係一個藍鱈魚 Blue Grenadier， 今次呢個魚係唔怪之 signature 啦，因為佢個魚柳係厚切到咁。佢個炸粉唔係好厚㗎咋，你睇下佢中間白色嗰層肉，成嚿咧好似咧佢日式食炸豬扒飯嗰啲厚切豬扒咁啊！厚過嗰個豬扒飯。好勁喎！試下可唔可以一啖擺落口先？呢個好似係夠分㗎嘛。OK，你係夠啊！真係開咗啦，可以。哇！有晒啊！有啲困難，不過勉強可以，好好食喎呢個魚柳包。個魚柳好滑啊魚柳。濃㗎。不如話呢間。個魚柳外層好脆添喎，同埋佢嗰個塔塔醬咧都好香啊，入邊有啲 pickles 啊，有啲雕草啊，有啲紅洋葱啊咁樣。我話呢個配搭幾好喎，超級推薦喎呢個魚柳包真係。Fish and chips。花魚啊！我唔記得邊係咧，有一隻係冇蒲，跟住有個味。呢個魚外層炸得好好喎，呢間啲魚 OK 喎。嗌咗個 small pack 啦，咁啊即係類似一個餐咁啦。佢係一個 fish and chips 嘅餐，入邊咧仲包咗一嚿點心 potato cake。又係澳洲名物嚟嘅喎 potato cake，本身係咁大塊。係，本身咁大塊嘅。即係 potato scallop 咯。好味喎，potato cake 好出色喎。可以喺度係坐落手嘅呢個。味道啊啱啱好啦，
脆度都好好。啊，呢個薯條咧，聲稱咧就係每日新鮮手切，同埋咧呢一個薯條咧叫做 triple cook， 可能係烚完之後再焗完再炸。好脆啊！佢入邊係真材實料嘅薯仔。蝦堡蝦咧太滿啦，太多蝦，啲蝦跌晒出嚟。咁啊，其實佢係好似一個龍蝦包咁嘅配搭嚟嘅，佢就係用呢個嘅 brioche， 即係呢個法式嘅牛油包嚟到做外面嗰個包。啲蝦好爽，食落個味道好清新。唔差，不過魚柳包再好食啲，魚柳包太出色，魚柳包太出色。除咗食嘢，Carlton 呢度其實都仲有好多嘢可以行，例如精品店啊、咖啡機專賣店啊。中意嘅話喺度打下書釘又得。呢度嘅烹飪書種類齊備，我都好中意喺度行㗎。行到咁上下想唞下，附近都有好多咖啡店可以選擇。今次揀咗一間日系風格嘅小店 Good Measure 嘆翻杯咖啡。Good Measure 喺朝早係一間咖啡館，夜晚就會變成一間小酒館。呢間小店喺區內非常受歡迎，日日夜夜都爆場㗎。Good Measure 最出名嘅 Mont Blanc 應該就係佢哋嘅創意之作啊。Mont Blanc 係由佢哋創作出嚟嘅，入邊係咩呢？係一個 coffee 啦，跟住呢就會有啲橙味啦，好似會再磨啲橙皮啊，同埋有啲 cinnamon 咁樣。喺條脷嗰度咧會有少少橙味喺度徘徊，咁佢個咖啡咧都唔係話好濃嗰種咖啡嚟，係比較淡味嘅咖啡嚟，甜甜地，同埋佢上邊有一個少少嘅奶蓋喺度。cinnamon嘅味道咧就唔係好飲得出啦。Tiger Balm嗰個口感咧好濃稠啊，飲落去好滿足噶。呢一個係感覺上比較薄少少咯，嗰個口感，但係都 OK 嘅，好飲嘅，同埋佢又係都唔會太甜嘅，佢又係。Lygon Street 呢度咧入夜之後咧就會越嚟越好氣氛㗎啦，好多唔同意大利餐廳啦，咁啊仲會有啲譬如係希臘啊、韓國菜啊等等都會有嘅。咁我哋一場嚟到，梗係就要食呢個嘅意大利菜啦。我哋而家嚟咗呢一間咧，就係呢個叫 Caprica 嘅意大利餐廳。咁呢度咧個裝修咧就比較歐洲 feel 少少啦，咁啊坐得比較逼嘅，咁啊非常之熱鬧。佢呢度咧有下層啦，出邊咧好似有個庭園添嘅，上邊咧仲有多一層添，都係有好多咁嘅好似類似拱門啊、紅磚啊之類咁嘅裝修嘅。嗌咗 pasta 啊，一啲 pizza 啊，有個 antipasto 啊，跟住有 mussel 啊、focaccia 啊之類咁樣。呢個咧就係一個嘅 antipasto， 就係送酒嘅菜嚟嘅，啲前菜咁啦。其實幾好食喎，烤過嚟，好香口喎。跟住就係試下呢一個青口啊。咁我個青口係一個番茄醬啊，唔知有冇辣味咧？青口好食喎，非常之滑，同埋嗰個番茄醬咧好香啊！不過呢個醬我覺得要點啲包啊。佢個 focaccia 唔係特別出色，但係點咗個番茄醬咧又幾香。呢個係 chili prawn 嘅 spaghetti 啊。咁啊呢個辣蝦意粉咧近期咧就比較紅嘅，點解咧？因為咧話說喺4月嘅時候咧有一件事喺呢間餐廳度發生咗，就係咧有一台客咧嗌咗呢個 pasta， 跟住然之後咧就覺得呢個 pasta 咧太辣。呢度嗰個老細兼主廚咧就走咗出嚟，咁啊講晒粗口咁樣，嗰個客咧就喺度影佢啦，咁啊佢更加嬲啦，鬧到好大件事，咁然之後條片咧就喺呢個 TikTok 同埋 Instagram 度紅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上埋新聞咁樣，咁啊所以想試下呢個辣蝦嘅 pasta 究竟係咪真係咁辣咧？其實唔係好辣啫喎，嗰條友可能廢咗條友。即係如果你話係係啦，淡咗10小辣都不如啊，我覺得係。但係 pasta 幾好食，好 al dente， 同埋嗰個味道咧非常之好，即係辣辣地啦、酸酸地啊，同埋幾野味，有少少海鮮嘅味道。個蝦都非常之爽口，口感非常之好啊 pasta。放高嚟嘅 pasta 都幾好食。
個 pasta 整得幾好喎，試埋呢度嘅 pizza 先，上面有啲好似 meatball 咁嘅嘢啊，跟住都係番茄底啊，有啲洋葱啊咁。pizza 都幾 juicy 喎，呢個 pizza， 呢個餅底都做得幾好，幾香脆煙韌。有少少近乎似沙煲咁嘅感覺。呢間如果要嚟食嘅話，一定要 book 台。平日我唔知啊，但係5、6日嘅話一定要 book 台。上佢 website 就可以 book 到嘅，非常之方便。risotto 好味 ，pasta 好味 ，pizza 都 OK。但係呢度嘅 pasta 我係大推。Carlton 呢度除咗周圍都係美食，大街小巷都充滿住歐洲文化氣息，我自己就非常中意呢個區啦。下次 Big Boy 再同大家去另一個區，發掘更加多美食啊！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仲有 comment、like 同 share，我哋下次再見。